如果小朋友俾人拐走咗，應該點樣自救呢？分享俾大家。小朋友如果俾人拐咗上山嘅話咧，一定要佢諗辦法去燒山。點解呢？因為山比人值錢啊！你燒山之後咧，森林公安就會到噶啦，咁你就有機會走得甩。咁仲有，如果喺路上俾人哋控制，俾拐子佬控制咗，一定要揾機會咧去掟爛隔離啲鋪頭。如果有路人嘅話咧，即刻衝上去。掟甩佢部手機，掟得幾多就幾多，因為咧要將呢件事搞到更加複雜。一般人咧佢係事不關己，高高掛起，唔想多管閒事噶嘛。但係如果你將佢哋嘅利益同你綁埋一齊，咁就唔同啦。一旦有人唔俾你走，咁你就有機會甩身。所以見到乜嘢貴咧，就搏命去整爛佢啦，要引起更加多嘅人注意。女仔嘅話咧，仲要記住一點，就係唔好隨便去可憐陌生人，亦都唔好輕信陌生人嘅話。如果真係遇到危險嘅話，千祈唔好幻想有人會可憐你，會幫你，呢啲都係冇用。你唯一要做嘅嘢就係盡量諗辦法，諗盡一切辦法去走佬。